直情係生安白造。大家好，澳門市中國星集團董事會主席向華強今日10月10號公開發布一份聲明，就近日網上流傳佢同太太陳嵐輸咗過百億港元，並且出現喺香港某大銀行追收貸款名單上面等不實謠言，作出嚴正聲明，表示將即刻採取法律行動，並且保留一切法律追究權利。10月10號下晝，向華強同太太陳嵐喺發聲明之後會見傳媒。向華強表示留意到早前有人發布不實言論，聲稱佢哋輸掉過百億港元，又被銀行追收貸款等。由於謠言越傳越嚴重，唔少朋友同生意拍檔都向佢哋了解，故決定發聲明澄清。向華強表示而家少做幕前活動，但因為見到向太做直播好開心，又知道好多人都中意佢哋以前嘅電影故事，令佢有意講講香港電影黃金歲月，表示有好多有趣嘅秘密可以分享。另外向咗早前被澳門賭場追討欠款，向太只係嘅仔蠢幫人做擔保，只是當係買個教訓，慨嘆嘅仔太單純。向華強指向太做直播係因個人喜好，並非向家財政有問題先至需要太太咁樣做，重新因謠言越傳越烈，所以先至要發聲明澄清。佢講得好離譜，講到我哋咧陣間又破產，又欠債100億，又俾人 call loan 100億，即係咁樣。咁呢啲真係離晒譜。